呢度係咁樣點嘅，有排骨，有魷魚，仲有辣椒蝦添。嗱，我哋今日嚟呢個餐廳叫崖口煲仔飯，就係叫崖口煲仔飯啦。咁喺面前呢係有一條河涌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大家估下我依家喺邊？我而家係喺中山崖口村，中山南朗崖口村。咁啊，話說上次呢，我去石岐食完個煲仔飯之後呢，就發現嗰度啲牛肉就幾靚啦，但係呢，嗰啲飯就唔係太好。當時就同大家講話，我要過去崖口試下一個靚嘅煲仔飯啊！咁啊之後呢，就發生咗疫情啦，珠海啊、中山呢邊，咪一路都唔敢過嚟。終於過完年啦，到今日我就同大家過嚟中山崖口村呢度食個煲仔飯，而且佢說煲仔飯嗰度附近隔離仲會有好多好靚嘅景睇添。咁我哋而家嘅車就充緊電，充完電我就過去食煲仔飯啦。食完煲仔飯之後呢，再同大家睇下附近嘅靚景。據說嗰度係有一個好靚嘅海岸線，因為話說嗰度呢，其實好近珠海㗎，一海之隔嘅啫，就係會去到珠海嘅旗澳島嘅。我哋充完電就出發，呢個鐘數係10點半，就係我哋要去嘅地方啦。崖口食街，咁喺呢度轉過去嘅啫。咁啊呢度呢，喺高速公路落嚟之後，實在係不遠嘅。如果喺廣州珠江新城嘅話，揸車好似我開得咁慢啦，2個鐘頭就乜都到㗎啦嚇。都係嗰句，我開車好渣啦。如果正常嘅話呢，其實大概個半鐘頭到就可以抵達呢度㗎啦。咁啊，確實係一個週末旅遊唔錯地方嚟嘅。我哋快啲行啊，就喺前邊嘅。我嚟到呢度，終於見到一片大海。咁啊，我睇手提電話 APP 地圖呢，嗰度一路過去就會去到珠海噶啦。咁啊，呢度海面上呢，見到有好多巡邏艇啊，各種咁喺度巡邏緊啦，全部都係海。我哋會去前邊行下，前邊呢有好多漁村啦，同埋食煲仔飯嘅地方嘅。咁啊，我仲喺度諗緊，究竟今日中午係食海鮮定係食煲仔飯？我哋快啲行啦！聽講呢嚟到假日啦，呢度係會好繁忙嘅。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呢，到節假日係會變成單行線㗎。係啊，好，咁我哋快啲過去睇下先。聽講嗰度仲有個咖啡店添。不過啱先我經過啦，咖啡店未開嘅。我哋都帶大家去睇下。咁喺路嘅左邊呢，就係剛才所講過嘅海岸線啦。至於右邊呢，就係一啲稻田啊。哇！呢度嚟到夏天呢，一定唔會太熱嘅。開架車過嚟呢度露營，我諗應該到時會好熱鬧嘅咯。好，咁我哋又翻嚟堤岸邊啦。哇！大家睇下係咪一條好長好長嘅堤岸呢？啱先我揸車仲見唔到有遊人喺呢度嘅，而家已經見到有幾位遊人。至於左邊呢，仲有賣緊咖啡添，唔知我等唔陣買唔買杯飲下呢？哇！睇嚟好正喎嚇！而且前邊呢，仲見到有一部餐車喺度，應該到節假嘅時候呢，佢哋就會營業噶啦。你好，請問有東西喝嗎？有。啊，行，我等會兒。好。哦，我買咗一杯拿鐵啊，咁啊喺海岸邊有一個咁正嘅咖啡店，我哋喺上邊坐住，哇，仲有個位置可以坐住喺度飲咖啡添。太正啦！喺海邊飲咖啡喎，喺呢度 set 咗2張凳，咁然之後咧，老闆就喺後邊整緊咖啡，唔貴㗎，16蚊一杯嘅啫。啱先問個老細啦，確實如此啊！去到週末嘅時候咧，呢度係會好熱鬧，變成單行線嘅。咁啊，冬天、夏天好多人都係嚟呢度散心嘅，真係介紹不錯。哇！我諗唔到未食煲仔飯或者海鮮之前咧，先飲杯咁靚嘅咖啡，坐喺咁靚嘅環境下邊。可惜今日老婆冇同我一齊過嚟啊！唉，可惜啦。如果咧到夏天嘅時候咧，同佢過嚟應該選擇唔錯。不過可能呢度會好熱鬧，爆晒棚咯。邊有咁悠閒坐喺度啊？不過依家真係好凍，今日真係好凍。過幾日涼爽熱翻啲嘅話咧，應該會好啲嘅。哇！望住一個咁大嘅海，超正超正。我哋等咖啡啦。嗱，萬萬都諗唔到啊！原來都仲有其他遊客嘅，仲要係一啲老人家添，幾勁！佢哋專程過嚟呢度睇下海啊！好，謝謝謝謝，哦，太好了，謝謝。
咁我嘅咖啡就嚟咗啦。哇！呢度好適合咧帶一本電子書，然之後喺度飲一杯咖啡啊，享受一個休閒嘅下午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沖得仲幾好飲下喎，真幾好飲喎，起碼好過我沖嗰啲咧，係啊。我沖咖啡好難飲，我淨係識沖美式嘅咋。而且咧咁凍嘅天氣，哇！飲翻杯熱咖啡，哇！超正超正。好，咁啊咖啡就仲未飲晒，但係已經夠11點啦。我哋會接落嚟下邊嘅行程，究竟係去食海鮮啦定煲仔飯？我係傾向煲仔飯嘅。咁我哋快出發，而家已經係11點17分啦。攞埋我嘅咖啡，咁我哋就去食煲仔飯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揸車去食煲仔飯嘅地方，大概喺呢度過去10分鐘唔到嘅啫，快啲行啦！哦，呢度係咁樣點嘅，有排骨，有魷魚，仲有辣條蝦添。就咁啦，就咁啦。哦，4個，哦。點魚？4個送20蚊。咁呢個魷魚，呢個係咪魷魚啊？好。哦，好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梗係食海鮮㗎嘛，係咪先嚟到呢度？Hello， 我話點好我嘢食啦。哇，咁樣點煲仔飯真係第一次啊！首先咧，原來佢係喺嗰個台上邊咧，嗰個所有嘅餐料上邊咧，你就揀啦，望住邊種揀邊種。你可以要排骨啊，要雞啊，要魚啊，各種都有嘅。雲嗰度起碼有30-40種配料。一個飯20蚊，咁然之後咧係你可以揀4個餸嘅，咁啊當然你仲可以加蝦啦，蝦15蚊，我覺得不必要啦，個煲仔飯同蝦唔係好夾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就揀咗雞啦、馬鮫魚啦2種嘅魷魚嘅，咁嚟到呢度梗係食海鮮噶嘛，係咪？至於臘味嗰啲咧，廣州市區應該都幾好嘅，20蚊啫，真係抵食。而且大家睇下我身邊嘅環境，今日係冬天啦，今日天氣其實都幾涼㗎。咁啊，但係坐喺戶外呢度咧，因為佢有棚啊，同埋附近有好多樹木，所以唔會覺得好凍。而且喺咁凍嘅環境食煲仔飯先至係正㗎嘛。俾大家睇下環境先咧。嗱，我哋今日嚟呢個餐廳叫崖口煲仔飯，就係叫崖口煲仔飯啦。咁喺面前咧係有一條河涌嘅嗱。睇見河涌好似啲顏色唔係好淺，其實已經搞得好乾淨㗎啦。眾所周知其實近出海口咧，啲河涌係咁嘅。咁啊，對面亦都見到有一啲樹木啦嚇，只可惜喺度睇唔見有稻田啦。咁啊，前邊仲係有一啲農家嘅屋。咁你話價錢啊，嚟到中山，其實如果喺廣州嘅話咧，廣州市區咧，我相信以20蚊呢個價錢係好難食到一個煲仔飯㗎。起碼都要21、22啦，18都可能有嘅，但係質素應該冇呢度咁高。點解我要專程嚟崖口食咧？其實呢度係有好大嘅稻米基地嘅。
咁啊，佢哋啲米係好好嘅。大家仲記得上次我哋食過嗰個煲仔飯咧，係咪？佢啲米真係差啲。寄望今日佢嘅米係好靚。啱啱我入嚟餐廳嘅時候咧，見到佢呢度好大嘅，咁啊室內嘅部分咧，起碼可以坐到200-300人，閒閒地嘅。停車亦都係好方便。啱嚟到嘅時候已經係11點15分左右啦。咁啊，見到餐廳起碼上座率有3到4成㗎啦。係啊，等嘢食咧。好，咁我嘅嘢食就嚟咗啦，就係呢個煲仔飯。咁啊，20蚊一份，而且咧我仲點咗自己中意嘅配料。不單如此，佢哋仲有湯餸添。據說咧，如果嚟得人多啊，佢仲係有青菜，青菜好大一盤㗎。可能因為得我一個人咧，佢係冇附餸咯。咁我點嘅配料咧有幾種嘅。首先咧係有雞啦，哎呀弊，有魷魚筒啦，有呢一種細嘅魷魚仔咧，同埋我最期待嘅成件馬鮫魚啊！嗱，我最期待咧就係佢哋呢個飯啦，睇上去真係粒粒分明嘅喎，唔似上次食到嗰種咧而且咧佢唔算話黐得好犀利嘅，基本上咧都係我嘅要求，我最中意食嘅口味嚟嘅。睇下啲飯係咪？哦，咁啊有啲啲咁多窿嘅，唔算窿得太犀利咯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喺食之前就梗係先試啖例湯先啦。咁凍嘅天氣飲啖例湯都係唔錯嘅。又唔係好例喎個湯。嗱，雖然叫例湯啊，但係咧都係會有菜乾啦，同埋少量嘅蟲草花嘅。只不過睇唔到顏色咁解啫。但係飲落嘅味道咧，絕對唔似係有放味精嗰種咯。例湯使乜放味精咧？係咪？佢哋煲仔飯咧係用呢種沙煲嚟煮嘅，就唔似話我哋廣州平時用開嘅嗰種瓦煲咯。咁啊，可能呢種咧會更保溫吧。我先唔放咁多豉油先，而且咧天氣凍啊，咁啊趁熱食嚇，哇熱辣辣真係正啊！咁我哋先試下呢個魷魚啦。佢係用薑嚟醃過嘅，咁所以咧係冇腥味嘅。然之後咬口咧係比較彈牙，冇想象中咁硬，因為我好怕咧呢啲會搞到好硬嘅。然之後再擺上一條魷魚，咁樣食咧輕輕感受到好淡嘅薑嘅味咧，薑蓉嘅味道又幾好喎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再淋上少少豉油，哇！咁樣食應該幾好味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嘅飯焦咧係比我想象中硬嘅，還好，唔算太多。都係好味嘅米。可能佢啲米啊夠乾身啊，或者水唔係好多，所以咧飯焦嗰部分其實係幾硬㗎。嗱，實話實說啦，至少佢嘅飯焦咧係冇我哋廣州食到嘅煲仔飯咁脆口，咁啊但係還好，可能師傅把握火候好好啊。飯焦唔算太多，我哋食到後段再同大家講飯焦。我試下嚿馬鮫魚先啦。其實咧喺廣州係好少食到馬鮫魚嘅，嚟到呢度咁近珠海啊、澳門嘅，咁啊相信佢哋呢度嘅馬鮫魚應該係比較好嘅。食啦。用馬鮫魚嚟配煲仔飯又真係幾過癮喎！你係好少會想像到咧，煲仔飯上邊係有鹹魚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唔係梅香鹹魚，有輕輕一啲啲咁嘅鹹味，同煲仔飯夾起身咧，你唔使落豉油都會好好食嘅。坐喺咁嘅環境咧，食嚿馬鮫魚煲仔飯呢種感覺咧，好特別，好好。仲要天氣咁凍咧，真係正。食到嚟呢度咧，慢慢食到飯嘅核心啦，真係佢睇上去咧唔似我哋廣州嘅煲仔飯嗰啲絲苗米咁粒粒分明，但係咧係爽口嘅，完全唔似上次我哋去石岐食到嗰個咁樣咧，係會立口咯。呢個飯真係幾好，果然咧喺稻米基地嘅煲仔飯用嘅米真係真材實料，果然唔同喎。
好，接落嚟試下個魷魚筒，哇咁大抽魷魚筒咧，唔知裡面有冇膏咧？不過按道理呢個時節咧，魷魚筒應該係冇膏嘅，但係睇見佢都係好肥喎，大家睇下咬嘅。嗱，呢嚿係我咬過嘅，真係唔好意思。雖然唔係食魷魚筒最好嘅時節，但係睇見裏邊咧，亦都係有唔少嗰啲籽嘅。咁當然啦，未到佢哋產卵嘅時候咧，唔會有太多膏嘅。不過都仲算真材實料，有啲咧好孤寒嘅，佢會切開佢，然之後將裏邊都挖咗出嚟，因為嗰啲要保存耐啲啊嘛。咁樣做得咧，即係講明其實佢夠新鮮，而且咧一啲都唔韌口嘅。如果啱先講呢種魷魚仔好似有少少韌口咧，呢種墨魚筒係完全唔韌口嘅。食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嚟試下，通常喺煲仔飯會出現嗰個雞。但係咧，睇上去個顏色咧就好似深色咗啲，會唔會佢哋呢度做雞咧？係冇廣州咁好咧。試過再講。嗱，如果講有話邊種食物喺呢個煲仔飯裏邊係比較失色嘅咧，我相信係個雞，唔算差嘅，真係唔算差嘅。最起碼佢有雞味，食得出唔係雪藏雞。不過同廣州比嗰啲咧，確實真係仲有啲差距。怪唔得廣州人食雞咧咁出名咧。係真係有啲差距嘅。Hello 各位觀眾，我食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真係幾好嘅一個煲仔飯。喺廣州咧係冇咁嘅環境嘅。咁啊當然啦，你話同我自己最中意食嗰個煲仔飯，譬如話萬興啊嗰種比咧，都仲係有少少差距，仲係有少少差距。但係結合到嚟到咁樣嘅環境，南朗有咁靚嘅海岸線，又可以坐喺海邊飲咖啡，呢個地方係值得得嚟嘅。喺廣州市中心揸個人鐘頭車啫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。既然我哋一場嚟得到中山，冇理由就咁樣翻廣州嘅。接落嚟我哋會去步行街嗰度行下，孫文步行街啊。快啲出發啦！聽講嗰度都幾熱鬧，同埋嗰度有一間茶餐廳都係唔錯嘅。我哋快啲去睇下啦！出發。